揾經紀去賣樓咧，其實就係一件快狠準嘅事嚟嘅，因為每個經紀咧本身現手有啲客喺度噶啦，咁只係大家咧有冇踏啱條路嘅啫。咁只要你嘅條件大家互相符合嘅時候咧，其實買一層樓咧好多時都係好短時間可以做成嘅。咁有啲尷尬問題咧，你自己真係好難 sell 自己間屋㗎。舉個例啦，你都講得你間屋咁好，點解你搬嘅？咁啊真係好繁駁嘅成件事。地產代理同你講咧，咁啊你慳翻啲口水啦，而且咧亦都可以更加講得到肉啲，因為地產代理咧會知道附近嘅樓盤咧嘅大概位置啦，同埋佢大概有咩唔同嘅，可以將你層樓最好嘅地方咧介紹出去啦。咁因為每個客人都有唔同嘅需要啦，咁如果你話講起呢樣嘢嘅時候，咁經紀咪幫你就住嚟講咯。咁啊動個牌出去嘅時候，如果隔到有一年都賣唔出嘅話，你附近鄰居咧都會開始覺得有啲奇怪，喂，呢間屋係咪有啲咩問題呢？整下咧，地產代理都覺得你間屋有啲咩問題，就算你到時放翻俾地產咧，地產都冇咁熱心幫你推嘅。而家推廣地產咧，其實都好多方面啦，透明度都高嘅。咁只要你咧擺上網嘅時候咧，就都會好多人睇啦。少少裝飾下一間屋咧，其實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，因為間間都咁靚嘅時候，你嗰間擺上網特別樣衰，你都估到有冇人嚟睇啦，係咪？咁美國賣樓咧，就除咗有啲你自己要做嘅 disclosure，之外有啲 legal documents 啦。咁成個成交過程之中咧，所有文件係一啲錯都唔可以有嘅。咁 closing 你都要請律師嘅話，咁賣樓點解唔揾個經紀啫？咁辛苦何必啫？係咪？咁作為你嘅地產代理咧，我哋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使命嘅，就係快啲幫你賣出層樓啦，收錢啦。咁以我哋最近經驗咧，我哋都係喺一個禮拜之內咧就揾到個買家咧俾個業主嘅。大家都皆大歡喜啦，好快就可以準備收錢，跟住就可以計劃未來啦。咁每次收到個樓盤呢，我哋都會同業主一齊商討下點樣計劃包裝得靚啲嘅。咁而家賣樓同以前有少少唔同啦，大家都會上網啦，有圖文並茂啦，有視頻啦，周邊嘅環境介紹啦，交通方唔方便啊，校網係乜嘢啊？呢啲資訊全部都會出晒嚟嘅。咁如果有個人揸車路過，睇到你屋企話想賣樓，見到你電話想打嘅時候，佢都會問翻你同一樣嘅説話。咁你有冇本事可以答晒呢啲問題呢？或者咁講啦，第一個問完之後，你好有心機答啦，到你每日有20個 call 都問你相同嘅問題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有啲煩㗎啦。咁地產代理咧就幫你頂住啦，就唔使你咁煩啦，我幫你搞掂啦。同埋最緊要嘅就係每個地產經紀咧，其實佢都要手上有啲客喺度㗎，可能係之前係賣咗樓啦，今日呢一刻係揾緊樓啦，有機會係分支家庭啦，想繼續同阿爸阿媽附近一齊住啦，有啲外來地區過嚟啦，好嚮往呢個地方啊，或者有朋友幫佢介紹過啊，諸如此類都會發生嘅。咁邊個可以落實真正幫你推廣呢一個屋呢？咁唯有地產代理呢，就最容易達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有樣嘢呢，就其實真係得地產代理先頂得到嘅啫。就係如果有個客嚟到你屋企咧，冇乜口德嘅，左彈右彈，白彈齋主咧，咁講數你間屋嘅唔好處嘅時候咧，咁你作為業主就會興興地咧趕數把一班人走噶啦。咁面對呢啲咁樣嘅難聽説話嘅時候咧，作為業主嘅你啦，咁你就不如真係唔好搞啦。唔係脾氣好嘅話冇所謂，脾氣唔好嘅話打交都有啊。咁賣樓啫，係咪搞咁多嘢做咩啫？最重要一樣咧就係喺你自己屋企度嗌交喎。咁啊點樣搞咧？因為你都唔知嗰個人咩人，係咪先？有啲傻嘅走嚟燒你間屋點算啊？咁好簡單講句啦，其實揾經紀咧就等於用錢少煩惱啦。反正都係街外錢啦，你自己賺啲，我又賺啲，大家皆大歡喜。最緊要就係我幫到你時，你又幫到我啦，快快脆脆幫你賣咗層樓，攞個好價錢，大家繼續安排未來，幾好啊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要我繼續講好多好處呢，其實請地產代理嘅好處真係好多嘅。咁我哋今日只係講少少啦，希望大家呢都會醒覺啦。其實我哋作為地產經紀都係一心幫你達成目標嘅，所以呢都唔好介意使少少錢啦。咁啊識多幾個經紀呢，其實有個好處嘅。咁如聽我嘅説話覺得有意思嘅，不妨都揾我做你嘅地產代理啦，都揾我幫你賣樓啦。咁我相信呢，以我嘅經驗嚟講呢，我哋每一個客戶呢，好成功呢，喺好短時間內呢，賣到一個幾合理嘅價錢啦，皆大歡喜，完成一個心願。咁希望喺未來日子入邊呢，我會收到你嘅電話啦，可以幫到你地產上面嘅需要啦。咁好多謝大家收睇我呢個頻道，我增加更多內容呢，大家會更加喜歡，等大家認識地產經紀嘅工作多一啲，等你使錢都使得開心啲。多謝晒。